大家好，我係華仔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款女仔戴嘅手錶 HK11 Mini 加。好多人都會問 HK11 Mini 加同 HK11 Mini 有咩分別？其實好簡單，HK11 Mini 加呢就係高配版，HK11 Mini 呢就係低配版。高配版同低配版嘅區別呢，就係佢嘅顯示屏啊，同嗰個功能啊有少少區別。高配嘅呢，就係我手上呢個，佢嘅顯示屏呢係 OLED 嘅顯示屏。如果你哋唔識翻 OLED 嘅顯示屏嘅話，我今日可以教你點分 OLED 嘅顯示屏呢。你咁樣睇嘅話呢，你可以睇到佢嘅底色。如果係黑色嘅話呢，佢就係 OLED 嘅。如果係藍色嘅話，佢嘅底色係有啲發藍嘅，就係 LCD 嘅顯示屏，就係低配版嘅。而且 OLED 嘅顯示屏，佢嘅刷新率啊非常高嘅。你睇我哋而家咁扭嘅話呢，佢嘅反應非常快，佢嘅幀率都好高，佢唔會卡頓。我哋可以睇睇佢裏頭嘅功能：心率、體能訓練、睡眠、音樂，仲有音樂可以聽，聽唔聽得到？清唔清晰佢呢個聲音？退出去。呢個聽書、翻譯、照片、電子書、經期跟蹤呢個特別係為咗女仔戴呢個手錶你可以綁定你個手機，然後設定你個更期咁樣就可以睇得到你哋嘅嗰個日期，有個提醒，有微信信息嘅通知，仲有接聽電話、天氣、支付寶支付、微信支付、錢包、計算機呢啲。好多人問佢嘅裏頭有血壓同嗰啲咩血氧、血糖嗰啲準唔準？我可以在呢度同大家講，血壓、血糖嗰啲係唔準嘅。我哋買華強北嘅手錶呢，第一個就係貪佢嘅款，佢嘅款靚仔。如果你係為咗嗰個咩血糖血氧血壓去買呢啲手錶去測佢嘅話呢，就建議就先冇買先，因為呢啲手錶佢始終都唔係專業嘅醫療器材，佢測得呢就唔係咁準。呢個心率呢，我哋可以參考一下嘅，佢呢個心率做得真係佢嘅準確度比較高啲，其他嘅血壓嗰啲就係唔係真實嘅。呢個係超薄嘅0.9毫米嘅超薄款，係而家最新款嘅 HK11。佢仲有呢個靈動島呢個蘋果嘅呢個。而家9%嘅電，然後呢拉落嚟就可以睇得到邊個發俾你嘅信息係咩 Apps 發㗎？係 WhatsApp 發，仲係 WeChat 仲有其他 Apps 都可以睇得到呢度都有㗎，所有都睇得到㗎，都睇得到人哋發俾你係咩內容你可以刪除佢，仲可以接聽電話。打埋電話都得嘅，天氣呢度都睇得到㗎。撳呢個鍵呢，就係任務燈，就可以睇得到呢個係電話藍牙，呢個係呢個電量、手電筒、聲音、鎖屏。呢啲手錶呢，有人發信息俾你呢，有震動有提示聲都有嘅。
而且佢可以隨手亮屏，就咁樣，就唔使你去撳，隨手亮屏。佢仲有你有人打電話俾你嘅時候咧，你咁樣篤一篤，佢就會自動接聽。呢個功能咧仲係好方便嘅，即係有時候你開車嘅時候啊，唔得閒聽嘅時候，你可以咁樣用呢個功能。手勢啟用時通過手勢可控制嚟來電接聽，打開佢就可以咁樣。有人打電話俾你嘅話，你咁樣篤一篤，佢感受你手震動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接聽電話。充電都係後邊嘅呢個磁吸充，都係後邊嘅磁吸充電。我拉一條充電線嚟睇睇，都係呢個磁吸充，吸住。嗱，而家充緊電，佢充電嘅時候係咁樣嘅。好，今日嘅話咧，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鍾意睇呢個視頻嘅話，可以畀華仔一個訂閱。OK， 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歡迎大家可以喺我嘅評論區嗰度留言。如果有咩想知道嘅，可以問華仔啊，喺評論區嗰度，我都可以同你哋解答一下。OK，拜拜。